其實我一直都好期待我可以再次演舞台劇，咁之前係3年前嘅《飯戲攻心》搭台版啦，咁今次又係一個關於一家人嘅故事，係一家人搞一餐大龍鳳好大單嘢嘅故事。咁我喺呢個故事入邊咧就有2個小朋友，嚴格嚟講佢哋已經係大朋友啦，我有一個仔一個女。咁係咯，我今次我又唔可以話升呢嘅，其實我都做過好多次媽媽啦，好大個嘅又有 BB 仔又有，而家我終於做到嫁女啦！我第一次做外母唔知做外母係點嘅呢？大家可以期待下。咁今次就係好榮幸啦，張繼聰先生曾經演過我嘅仔嘅，都係。佢就嚟邀請我做呢一個戲嘅媽媽，咁我作為媽媽梗係要撐個仔噶啦，係咪先？咁仲有一個好巧合嘅事，就係次次都係我攞完獎之後就有得做舞台劇啦。我希望下次再做舞台劇，唔係再攞完獎之後啦。我唔知仲有幾多次機會嘅咋，唔係次次都咁好彩可以攞獎噶。好期待今次可以再次係喺舞台劇上邊跟朱柏謙朱大佬去學習啦。咁今次佢就做我嘅老公，之前佢係做我嘅爸爸。頭先拍海報，我覺得係都幾難嘅，因為我又要喺嗰個 fish eye 嘅嗰個鏡頭入邊，又要做一個好傷心之餘，好似好大單嘢天大嘅事發生啦，又要喊啦，喊之餘又要喜感啦，喜感之餘又要睇到係廖子妤啦，哇，係非常之難嘅。你要兼顧咁多嘢，又要兼顧個燈光，兼顧個面口，兼顧個角度，兼顧個口擘得大定擘得細，所有嘅嘢加埋一齊先至會呈現到你哋睇到嘅海報啦。冇錯，我今次係第3度表演大龍鳳啦。呢個戲大單嘢咧，對我嚟講就係大單，因為佢係龍文康嘅好出色嘅劇本啦。我每次做嘅時候咧，都係令到觀眾同埋自己同埋對手都哭笑不得嘅，又或者同哭同笑同一時間，係一個好開心、好搞笑、好撞板、好溫馨嘅一個喜劇。每次做親都係好攰嘅。以我記憶係咁啊！我而家年紀唔同咗啦，我唔知我再做嘅時候有冇另一番風味啦。應該有，之前有同何嘉莉小姐合作過嘅，佢今次都會同我哋一齊玩。今次係第2次同合作，咁我梗係好想同佢再合作啦。但我就覺得其實咧，我覺得繼聰咧其實就好適合做校長呢個角色嘅，即係我做我呢個角色嘅，因為我覺得佢又型啦，又幽默啦，又有急才啦，又 charm 啦，咁我真係俾下去嘅。不過佢係讓個位俾我，咁我就做啦。如果佢做我呢個角色嘅話，咁我會做咩角色咧？我會做或者我做佢個仔，我睇下佢點做。即係我唔化妝，我照翻咁樣，我做阿繼聰個仔嚇，睇點樣做兩父子，我都想試下佢點樣同佢一齊困。希望你 enjoy 係啊，期待啊！我冇咁講，我受寵若驚啊！而家都真係，我哋一齊睇下。希望我駕馭到啊！一定得，多謝你，多謝你。Hello， 大家好，我係 Lilian 何嘉莉。咁我今日咧就拍攝呢個大龍鳳舞台劇嘅海報啦。咁啱啱拍完，咁我自己就覺得同以往嘅工作拍海報嘅分別最大係因為舞台劇佢要嗰個面部表情好多嘅唔同嘅即時嘅表演。咁頭先譬如我會即刻要有好多唔同嘅皺眉啊、古惑樣啊、夾住人哋啊咁。頭先係直頭皺到個眉咧，有少少覺得自己係咪皺緊嘅，即係咯，係咪戚緊嘅咧？有冇戚到咧咁？但係好得意嘅覺得，同埋一啲好誇張啊，即刻要做到呢啲嘢出嚟咯。咁我今次其實第一次拍舞台劇啦，咁自己其實個心情都又緊張又興奮，因為我都期待咗好耐，因為都好想試舞台劇好耐。咁所以我自己覺得最大嘅挑戰可能就會係
劇本啦，即係要讀嗰啲台詞啦，因為會一氣呵成咁樣去晒成段戲。咁而今次嘅對手就一大一小啦，咁就會係我嘅先生阿朱柏謙啦，咁好有經驗嘅殿堂級嘅前輩啦，咁我諗呢個係可以都帶動到入戲啊各樣嘢嘅，咁我覺得好幸運啊！咁另外又有新人子喬啦，咁但係佢其實都唔係冇經驗嘅，佢係好有經驗，所以我覺得大家都係可以互相學習到好多嘢咯。咁啊頭先阿聰就即係我哋拍攝完畢嘅時候，咁佢就俾咗一個好溫馨嘅提示我，就係話如果要去旅行好去啦，因為我哋5月頭就要讀劇本啦，咁非常之溫馨，我會考慮呢一下，係啊，我會好好考慮去旅行。去旅行咧，快啲去啦，就玩埋翻嚟海報啦。今次嘅海報拍攝咧，係我第一次影硬照以嚟擺出最猙獰嘅表情啦，所以對我嚟講咧都有好大挑戰啊。然後聰哥咧喺附近係咁幫我啦，最後咧個成品都係大家都滿意嘅咁樣。但係舞台劇都未做，我就已經去到咁大反應啦，所以希望大家期待。今次咧朱柏謙做我嘅爹哋啦，我係一聽到我已經覺得好大壓力啊！因為佢哋都係好犀利嘅人啦，然後你要照顧我呢個女啦，我會努力噶，我會加油噶，唔會令爹哋媽咪失望嘅。大家知道聰哥講笑都耍家，即係許光漢真係唔好，但係好多謝佢啦，俾今次嘅機會我。頭先造型嚟講咧，其實係我會話係角色咯，即係我平時絕對唔係咁嘅，所以就好在平時都有上下堂，即係都容易入到角色啊！如果唔係都真係難搞啊！為咗舞台劇宣傳係咪？呢啲好小事嘅啫。我咁大個仔都未試過叫人又矮又貴又道晒歉咁樣，我都未試過同人道歉嘅。到時個舞台劇我都係咁噶啦，爽啊！拍完個海報成個人放開晒，因為頭先嗰啲表情咧係要放到最大咁樣。雖然我知彩排嘅時候都會即係比較 intense 啦，都不停練一日8-9個鐘咁樣，但係我嚟緊4月都會上堂去熱下身先嘅。呢個機會我真係等咗好耐。舞台劇我一路都係我嘅夢想。咁第一次同阿冰見面啦，我都有啲怕醜，希望慢慢可以培養下呢個感情啦，慢慢越嚟越唔驚啦。坦白講，我期待咗做舞台劇都好耐㗎啦，因為其實我最初我以前讀書畢業嘅時候咧，就有做過1-2次一啲好細嘅小劇場啦，跟住到真係入咗行之後咧，一路都未有機會做舞台劇啦，所以今次有機會做到舞台劇，仲要阿聰哥監製啦，跟住阿朱謙老師做導演兼係做爸爸呢個角色咧，其實令到我好期待。我第一次做舞台劇，咁佢同平時拍嘢唔同啦，一個 shot 咁樣可以嗌 cut 咁樣啦。咁喺嗰個連貫同埋每一場嗰個 flow 上面有啲咩可以請教下？請教下，我都好耐冇做，所以我都有啲緊張嘅係。咁因為今次好開心啦，去同好多師兄師姐一齊合作啦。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咁我覺得對我嚟講，做台同埋拍嘢最大嘅唔同就係 energy 咯，係啊，即係因為喺台上面嘅 energy 好大，project 去到最後一位觀眾都聽到你講咩，同埋你做緊啲咩，咁但係 screen 唔係噶嘛，你可以去到好細，由 camera 去捉你，所以咧我覺得呢樣嘢就要留意下咯，即係注意嘅地方，跟住同埋如果連貫性冇啊，我覺得你放開啲嚟做，導演一日唔嗌停嘅話就要做到 until the end 㗎啦，係因為我哋冇 cut 機呢樣嘢㗎嘛。因為去到台上邊演出嘅時候咧，導演理唔到你嘅個台咧，你中意做咩就做咩。因為當 on show 嗰一刻咧，個舞台就屬於我哋自己演員㗎啦，所以我就覺得呢個都係
舞台好玩嘅地方。